早晨，崇拜呢就將於1分鐘後就開始啦。咦？其實原來而家已經10點正。好啦，我哋安靜我哋嘅心去預備敬拜我哋嘅神。弟兄姊妹，我哋一同嘅低頭禱告。神啊，孩子滿心感謝讚美你嘅名，因為你俾我哋有生命嘅氣息，有平安嘅腳步嚟到你嘅聖殿裏面，我哋可以一同心嘅去敬拜你。神啊，即係我哋將我哋個人嘅重擔都交託，將我哋個人嘅憂慮都交喺你嘅手裏面，求你即係憐憫，求你施恩惠，叫到我哋真係可以全心全意嘅去敬拜你。希望我哋從心底發出嘅都係即係討你喜悅嘅敬拜，蒙你嘅悅納。我哋都將到弟兄姊妹嚟緊嘅腳步都交託喺你手中，希望佢哋可以快快嚟嘅同我哋一齊去敬拜你。簡單禱告，奉主名求。今日嘅宣召經文呢係出自詩篇138篇1至2節。弟兄姊妹，讓我哋一同嘅讀出。我要一心稱謝你，在諸神面前歌頌你。我要向你的聖殿下拜，為你的慈愛和誠實稱讚你的名，因你使你的話顯為大，過於你所應許的。詩篇138篇1至2節。弟兄姊妹，第一首歌，我哋不如一齊企起身敬拜我哋嘅神。頌讚永活永生主，頌讚你在我最深處，為你是我的神，為你是我幫助，今我願意謙卑來敬奉。頌讚自大自高主，頌讚救贖我顯寬恕，為你是我的神，為你是我依傍，今我願意屈膝來讚頌。萬有主公義慈愛，永存永在，萬有主跨越穹蒼，永存世界，緊靠神心意，處處神供應，滿有神的愛，我讚頌你。詩篇118篇28到29節。你是我的神，我要稱謝你；你是我的神，我要尊崇你。你們要稱謝耶和華，因他本為善，他的慈愛永遠長存。頌讚永活永生主，頌讚你在我最深處，為你是我的神，為你是我幫助，今我願意謙卑來敬奉。頌讚自大自高主，頌讚救贖我顯寬恕，為你是我的神，為你是我依傍，今我願意屈膝來讚頌。萬有主公義慈愛，永存永在，萬有主跨越穹蒼，永存世界，緊靠神心意，處處神供應，滿有神的愛，我讚頌你。緊靠神心意，處處神供應，滿有神的愛，我讚
兄姊妹請坐。无论是住在美丽的高山，或是躺卧在阴暗的幽谷，当你抬起头，你将会发现，主已为你我而预备。无论是住在美丽的高山，或是躺卧在阴暗的幽谷，当你抬起头，你将会发现，主已为你我而预备。云上太阳，它终不改变，水烟消，雨洒在脸上。云上太阳，它终不改变，它不改變。都唔少人知道我哋啱啱去完日本旅行翻嚟啦。咁我哋今次咧就第一次咧喺日本嗰度日頭喺內陸轉機喎。咁咧就心諗好開心啦，有機會可以喺高空望到呢個好出名嘅富士山。咁我又做晒功課啦，訂某一個位啦，係咪？咁啊要望住喺度起飛嘅時候就喺度及住啦。但係其實咧嗰日天氣唔好嘅，好天陰啦，好多烏雲啦，好大霧啦。跟住我諗緊，唔知睇唔睇得到咧？咁當然啦，我咁講，我梗係睇唔到啦。但係咧，神就俾咗呢一個好靚嘅畫面俾我。嗰一日咧，雖然下面係好陰，但係上面呢一個嘅太陽同埋呢一個雲海咧，係真係好溫暖，溫暖到咧，我要即刻除褸着咗件短袖喺冬天嘅時候。神呢一個信實就好似完全雲上嘅太陽一樣，係好真實嘅存在。雖然有陣時我哋可能會俾啲烏雲或者係雲層遮住睇唔到，直接感受唔到嗰個溫暖，但係佢係依然存在喺個雲上面。只要有陣時我哋向上望嘅時候，透過雲層，佢係唔會離開我哋。無論是住在美麗的高山，或是躺臥在陰暗的幽谷，當你抬起頭，你將會發現，主已為你我而預備。雲上太陽，它終不改變，水煙消，雨灑在臉上。雲上太陽，它終不改變，它不改變。無論是住在美麗的高山，或是躺臥在陰暗的幽谷，當你抬起頭，你將會發現，主已為你我而預備。雲上太陽，它終不改變，水煙消，雨灑在臉上。雲上太陽，它終不改變，它不改變。雲上太陽，它終不改變，水煙消，雨灑在臉上。
燃上太陽，它終不改變。它不改變。主已為你我而預備。裏呼求，令我走出曠野。神導引，救贖已擺在面前。但望向迦南，沿路多少兇險。誰應許這地美善也甘甜？無法再拖延，已褪色的意志，求突破，放下昨天軟弱時，站在壓迫時，重拾你的恩典，離開糾纏，靠上帝同在擴展，帶着信心起來，跟隨終會遇見神話語，以信實來對應，晝夜要思念，進行一切律法，前或退，腳步沒有偏差，闊步壯膽起來，剛強不要懼怕，無論往哪地亦能高攀，看上帝升旗飄揚，真理實踐，延續這使命讓你差遣，行出佳美路線。一首比較新少少嘅歌，讓我哋真係可以同心帶住信心一齊去學，好嗎？烈日裏呼求，令我走出曠野。神導引，救贖已擺在面前，但望向迦南，沿路多少兇險。誰應許這地美善也甘甜？無法再拖延，已褪色的意志，求突破，放下昨天軟弱時，站在壓迫時，重拾你的恩典，離開糾纏，靠上帝同在擴展，帶着信心起來，跟隨終會遇見神話語，以信實來對應，晝夜要思念，進行一切律法，前或退，腳步沒有偏差，闊步壯膽起來，剛強不要懼怕，無論往哪地亦能高攀，看上帝升旗飄揚，真理實踐，延續這使命讓你差遣，行出佳美路線。喺呢間教會咧，有啲日子嘅人咧，亦都有啲日子嘅弟兄姊妹咧，都經歷過我哋好多次嘅搬遷啦，係咪？咁每一次搬遷咧，我哋都經歷咗好多神嘅恩典。我唔知道幾時神又要我哋再走出呢一個
地方。但係我哋相信神就好似雲上嘅太陽一樣，佢會一直同我哋同在。就算我哋而家唔知道我哋將來會發生咩事，甚至我哋明天如何，但係神嗰個恩典係會無時無刻都係同我哋一齊。莫講話要離開一個舒適嘅環境，有陣時甚至好簡單參加一個團契，又或者係走出嚟侍奉，再少啲參加一個群組去每日讀經，其實都唔容易㗎。即係有陣時會好軟弱地，我已經夠忙啦，我 BSF 嘅功課呢都已經趕唔切啦，我仲要再參加多一個，得唔得呢？但係只要帶住信心。其實咧回應翻咧，之前係Fiona 同Danny 啦，都喺度分享佢哋參加完嘅得着。我哋冇收廣告費嘅，但係真係參加咗之後，你就發覺你所收穫嘅比你付出嘅係多好多好多。所以讓我哋再唱呢首歌嘅時候，我哋真係可以同心領受神嘅恩典，同心被神去帶領。無論我哋未來會如何，我哋真係有神嘅恩典，每一日與我哋同在。我哋帶住信心起來，好嗎？帶住信心起來。步伐再拖延，已褪色的意志，求突破，放下昨天軟弱時，站在壓迫前，重拾你的恩典，離開糾纏，靠上帝同在擴展，帶着信心起來，跟隨總會遇見神話語，以信實來對應，晝夜要思念，進行一切律法，前或退，腳步沒有偏差，闊步壯膽起來，剛強不要懼怕，無論往哪地仍能高攀，看上帝升旗飄揚，真理實踐，延續這使命讓你差遣，行出佳美路線，帶着信心起來，跟隨總會遇見神話語，以信實來對應，晝夜要思念，進行一切律法，前或退，腳步沒有偏差，闊步壯膽起來，剛強不要懼怕，無論往哪地仍能高攀，看上帝升旗飄揚，真理實踐，延續這使命讓你差遣，領略你心意，靠着你爭戰，竭力為神邁步踏出疆界，直到世界終結，各地也響應，靠着你得勝，讓大救主舉手放聲呼喊，迎向世界征戰，帶着信心起來，跟隨總會遇見神話語，以信實來對應，晝夜要思念，進行一切律法，前或退，腳步沒有偏差，闊步壯膽起來，剛強不要懼怕，無論往哪地仍能高攀，看上帝升旗飄揚，真理實踐，延續這使命讓你差遣，行出佳美路線，延
續這使命，讓你差遣，行出佳美路線。讓我哋同心延續呢個使命，被神去差遣，行出呢個美麗嘅路線。弟兄姊妹請坐，願神悅納我哋歌聲嘅敬拜。我哋一同2月份嘅主題呢，就係神的指引，我哋一同誦讀本月金句2次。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叫屬神的人得以完全，預備行各樣的善事。提摩太後書3章16到17節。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叫屬神的人得以完全，預備行各樣的善事。提摩太後書3章16到17節。今日嘅講道經文係約書亞記1章1至9節。耶和華的僕人摩西死了以後，耶和華曉諭摩西的幫手嫩的兒子約書亞說：我的僕人摩西死了，現在你要起來和眾百姓過這約旦河，和我所要賜給以色列人的地去。凡你們腳掌所踏之地，我都照着我所應許摩西的話賜給你們了。從曠野和這利巴嫩，直到伯拉大河赫人的全地，又到了大海日落之處，都要作你們的境界。你平生的日子，必無一人能在你面前站立得住。我怎樣與摩西同在，也必照樣與你同在。我必不撇下你，也不丟棄你。你當剛強壯膽，因為你必使這百姓承受那地為業，就是我們向他列祖起誓應許賜給他們的地。只要剛強大壯膽，謹守遵行我僕人摩西所吩咐你的一切律法，不可偏離左右，使你無論往哪裏去都可以順利。這律法書不可離開你的口，總要晝夜思想，好使你謹守遵行這書上所寫的一切話，如此你的道路就可以亨通，凡事順利。我豈沒有吩咐你麼？你當剛強壯膽，不要懼怕，也不要驚惶，因為你無論往哪裏去，耶和華你的神必與你同在。今日嘅講道題目係遵行主話，安穩其中。請許嘉樂姊妹。大家早晨。我哋今日開始嘅時候咧，我哋一齊祈禱。慈悲父神，感謝你咧，俾我哋有一個好美麗嘅清早，我哋能夠一班弟兄姊妹嚟到主你嘅殿中，我哋一同嘅去敬拜你。天父啊，我求呢一刻咧，你讓聖靈咧去當中開我哋嘅心，開我哋嘅耳仔。讓我哋咧今早領受你嘅説話，天父啊，願你又當中與女兒同在，讓聖靈能夠咧喺當中親自嘅將你嘅話語好清晰嘅能夠同弟兄姊妹去分享。天父啊，今日願你嘅話語喺我哋心裏邊作工，叫我哋今日帶住你嘅話語，一息間離開你嘅教會嘅時候，我哋能夠咧知道點樣將你嘅話語實踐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天父多謝你，以上嘅禱告奉主名求，阿門。今日咧嘅講題係遵行主話，安穩其中。咦？點解去咗40分？已經完咗啦，唔好意思。時間關係係咁咧安穩其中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想問下大家擔心。呢度有冇在座有啲人係比較容易擔心㗎？都有，通常都係啲姊妹多啲，係咪啊？咁咧，其實我想問下，擔心係啲好定唔好嘅嘢嚟嘅咧？大家有冇諗過啊？大家可能成日聽到擔心，覺得可能都係啲唔係太好嘅嘢。咁但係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其實擔心都係一啲好嘅嘢嚟嘅喎。點樣好咧？其實咧，擔心咧
成咗向錯方向添。擔心咧就係、哎呀，擔心咧其實好似一個警報系統咧，佢話俾我哋知咧，我哋有啲嘢咧要去做啦，要去準備啦。當一個人擔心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開始咧有行動啦。我哋咧會開始執嘢啦，準備嘢啦。我哋可能有一個清單，我哋知道有咩去做啦。我哋啲時間會分配得更加好啦。所以咧，姊妹們咧通常都係比較容易擔心，係因為能力咧就好強啦，因為咧佢會準備好多嘅嘢。咁咧，但係擔心唔適當過度嘅時候咧，就係好容易造成咧我哋變成唔係擔心，係擔憂啦、焦慮啦，甚至乎令到咧可能我哋最容易就瞓唔着啦，夜晚黑嘅時候，又或者唞氣好辛苦啦，個腦一片混亂啦，甚至乎咧最影響可能係我哋嘅腸胃啦，成日都好唔舒服啦。其實都係一啲咧過分擔心導致咧我哋嘅身體話俾我哋知嘅狀況。喺先。啱啱咧2025年啦，上一年嘅年尾到咧，咁咧世衛咧有份報告喎，就係咧世界心理健康報告。全球有10億嘅人類，全球咧大概有70億嘅人啦，但係咧裏邊有10億嘅人咧都有唔同類型嘅心理障礙喎。咁而咧咁多嘅心理障礙嘅症狀咧，最嚴重係乜嘢咧？係焦慮症。咁咧大概咧有3-4億嘅人咧係有焦慮症，所以咧焦慮咧已經成為咗我哋即係生活裏邊，可能你身邊總有可能有啲人咧都會過分擔心。啲人成日話呢三樣嘢點樣分開咧？其實抑鬱就係我哋處理唔到過去嘅嘢，俾過去嘅嘢纏繞住啦。恐懼就係呢一刻我哋面對嘅嘢，我哋自己處理唔到啦。焦慮咧啲將來嘅嘢，我哋成日為咗啲將來嘅嘢咧，覺得自己諗嚟諗去好多嘅擔心喺裏邊。聽完呢紮字咧，撳唔到。聽完呢啲雜誌咧，我唔想導致大家咧未入個主題嘅時候咧已經好焦慮。我哋咧望一望下大海，平靜下咧我哋而家個心。其實咧今日篇經文咧，好想同大家咧去睇睇咧點樣樣咧，我哋從聖經嘅教導裏邊咧去面對我哋今日好多嘅憂慮。我發現咧身邊好多好擔心、特別憂慮嘅弟兄姊妹咧，都好中意呢一節經文。我哋不如一齊讀一讀好唔好啊？1、2、3。我豈沒有吩咐你麼？你當剛強壯膽，不要懼怕，也不要驚惶，因為你無論往哪裏去，耶和華你的神必與你同在。約書亞記1章9節。一句咧，我成日都聽到一啲弟兄姊妹佢哋好擔心嘅時候咧，佢哋都其中一句佢哋咧會好記得嘅經文，就係咧神去應許約書亞叫佢唔好驚。因為咧，佢去到邊，神都會同佢同在。我哋今日一齊思想下咧呢段經文咧，第1至9節，神咧同約書亞講嘅呢段説話裏邊，其實除咗叫佢唔好驚，叫佢要剛強壯膽，佢應承咗咧，佢會同佢一齊之外，其實裏邊有冇一啲嘢再去提醒我哋今日我哋生活裏邊點樣去面對擔憂同恐懼咧？咁咧經文嘅背景咧係發生咩事咧？就係大家之前都有聽 Pastor Joseph 喺度講出埃及記啦，咁咧就係一班以色列人出咗埃及，過咗紅海，又喺曠野領咗10誡，跟住咧其實咧佢哋已經咧去到約書亞記嘅時候咧，就係講到摩西咧啱啱死咗喎，咁咧神就叫約書亞咧要去接替摩西嘅工作。咁其實嗰陣咧轉眼間咧以色列人已經喺曠野裏邊咧已經整40年啦。咁咧，我哋睇下咧呢度到底1至4節呢度咧發生咗乜嘢事咧？裏邊其實講到咧，約書亞要面對一啲嘅挑戰嘅喎。我哋不如一齊又讀1至4節啊！1、2、3。耶和華的僕人摩西死了以後，耶和華對摩西的助手嫩的兒子約書亞說：我的僕人摩西死了，現在你要起來和眾百姓過這約旦河，凡我所賜給以色列人的地去，
利還你們腳掌所踏之地，我都照我所應許摩西的話賜給你們了。從曠野和這黎巴嫩，直到大河，就是約法拉底河，赫人的全地，又到大海日落的方向，都要作你們的疆土。呢度呢，第一下約書亞呢，我哋試下代入下約書亞個狀況。第一下呢，約書亞要面對嘅就係、個領袖死咗，佢呢一向呢都係摩西個助手啫。佢呢一刻呢，神要叫佢要接替摩西嘅工作，帶以色列人呢過約旦河。短短嘅2節經文呢，可能我哋睇落去都冇乜嘢啊，都咪 take up 摩西嘅嘢咯。咁但係大家諗下，摩西我哋而家成日都有時會稱呼摩西做神人摩西啦。當時咧，我相信以色列人咧更加好倚靠呢個領袖，一個咧，但係佢哋經歷過好多艱難艱巨嘅事情，都能夠咧一路帶領住佢哋出到去埃及曠野裏邊。而呢一刻準備要入應許之地嘅時候，佢哋一向倚賴嘅領袖死咗，而約書亞一向都係只不過係摩西身邊嘅助手。佢呢刻咧要接替佢工作，冇人再俾佢問下一步佢可以點做，仲要咧帶住一班嘅人走。我哋睇到咧過約旦河啫，應該都唔係好困難啦。我上 Google search 下約旦河，咦，都好似好平坦喎，都唔係一啲好難過嘅河啫，睇落去。但係咧原來咧喺釋經學家話咧，今日嘅約旦河咧已經咧係因為建咗好多嘅堤壩咧，導致咧約旦河嘅水流咧已經同當日咧係唔一樣。約旦河咧原來咧係一啲都唔容易過嘅一個嘅地理環境。佢咧側邊咧係一啲嘅懸崖峭壁啦，而咧約旦河咧係佢嘅水深咧係30米深，30米深嘅河床咧係大概10層樓嘅深度。跟住咧而有幾低咧，因為咧約旦河嘅水流咧一路流落死海，死海原來咧喺海平面下嘅390米喎，390米，佢唔係講緊佢嘅水深喎，佢只不過水面已經咧係海平面嘅390米，390米咧就大概係香港嘅 IFC 最高嘅大廈係415米，佢個水面已經可能係已經低咗咁多，而佢嘅水底咧死海嘅水底咧係300米深，即係咧其實佢比一般嘅水平面咧係落咗730米深嘅地方。一個咧，我哋一般人聽落就只不過約旦河3個字好簡單，但係對於當時嘅人熟悉當時地理環境嘅約書亞，佢好清楚要過呢個約旦河，自己一個過已經唔係容易，仲要帶住一班嘅百姓，有老有嫩有婦女喺當中咧。要去過呢個咁險要嘅地方，過完之後唔單止喎，其實一過完河之後咧，就已經咧佢哋要準備攻打當地嘅人，迦南人，又高又大嘅敵人。喺度咧想停低同大家諗下，當時咧約書亞要面對佢身份唔同咗啦，由助手變成領袖，可能佢會諗。我夠唔夠資格？我勝唔勝任到？好擔心。今日咧，我哋嘅生活裏邊，我哋嘅身份有冇試過身份嘅轉換，導致我哋又好擔心呢？結婚多咗一重身份，有小朋友做咗父母又多咗個身份，可能做咗人in-law都有一個新嘅身份。工作上面崗位嘅調配又可能有唔同咗嘅身份。大家有冇為到呢啲嘢擔憂呢？約書亞面對好大嘅責任，約書亞咧面對好大嘅責任。佢嘅責任係要帶住成個族嘅族人過河喎，又山又水，仲要一陣間過完河就要打仗。簡直咧係一個不能勝任嘅任務。大家有冇諗過呢？如果你係約書亞，點過呢？咁多嘢擔心，一陣間個細路過河，可能過唔到，會死嘅噃。我哋生活裏邊，我哋有冇面對不可能嘅任務呢？
突然之間工作上面俾人委派好多嘅責任，或者突然之間屋企人病低咗，你要用咗好多時間同體力去照顧佢哋。又或者突然之間有弟兄姊妹邀請你進入新嘅侍奉崗位嘅時候，到底我能唔能夠喺我咁繁重嘅生活裏邊再去兼顧我嘅侍奉呢？諗完自己，有時我哋可能擔心身邊嘅人嘅反應。嗰陣時約書亞可能都會擔心，哇！神啊，你叫我 take up 呢個位，到底嗰啲以色列人會唔會反對㗎？佢哋會唔會支持我㗎？佢哋會唔會聽我？佢哋會點睇我？今日咧，我哋面對唔同嘅轉變嘅時候，可能我哋都會擔心，哇！死啦！屋企人會唔會支持我嘅咧？佢會點睇我做呢樣嘢咧？或者身邊嘅朋友，或者教會弟兄姊妹，佢會點樣睇我做呢樣嘢咧？我哋好擔心好多嘅嘢，仲有一連串嘅未知之數。前面嘅路，完全唔係我哋控制到嘅嘢，我哋都會擔心一輪，乜嘢都擔心，簡直咧係無窮無盡嘅不斷去擔心。但係咧，神呢度咧佢好好，佢咧喺第5同埋咧至到第9節咧，佢同咗約書亞咧講咗一啲嘅嘢。我哋咧不如一齊睇睇第5至9節，好唔好？我哋一齊讀下，1、2、3。你平生的日子，必無一人能在你面前站立得住。我怎樣與摩西同在，也必照樣與你同在。我必不撇下你，也不丟棄你。你當剛強壯膽，因為你必使這百姓承受那地為業，就是我向他們列祖起誓應許賜給他們的地。只要剛強，大大壯膽，謹守遵行我僕人摩西所吩咐你的一切律法，不可偏離左右，使你無論往哪裏去都可以順利。這律法書不可離開你的口，總要晝夜思想，好使你謹守遵行這書上所寫的一切話。如此，你的道路就可以亨通，凡事順利。我豈沒有吩咐你麼？你當剛強壯膽，不要懼怕，也不要驚惶，因為你無論往哪裏去，耶和華你的神必與你同在。我哋咧睇呢段經文嘅時候咧，大家好快咧就即刻跳咗去第9節㗎啦。通常即係你當剛強壯膽，不要懼怕，耶和華你嘅神必與你同在。咁確實咧，剛強壯膽咧，不要懼怕喺呢一段經文裏邊咧都好重要，因為睇下紅色嘅字其實出現咗短短嘅5節經文，其實已經出現咗3次。神話你要剛強壯膽，佢就應許佢同佢哋一齊。但係咧，我哋都要留意下，其實呢節經文咧唔可以咁快咧就跳咗去第9節裏邊。其實咧喺5至8節裏邊，其實都有啲好重要嘅信息咧喺當中，要我哋去知道嘅，就係咧第7、第8節咧，其實謹守遵行咧出現過2次。落唔到添，再上翻上一張嘅 PC 唔該。咁咧謹守遵行咧出現咗2次喎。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咧，要我哋去知道。我哋咧喺謹守遵行嘅時候咧，謹守咧係要喺原文裏邊咧有謹守遵行呢個字咧喺原文裏邊有2個字。謹守咧係要我哋去記住、去保守住；遵行咧就係要實際去做出嚟嘅。要去活出嚟嘅。大家返到教會咧，我哋成日叫大家讀聖經。其實咧，聖經咧唔係我嚟裝飾嘅。唔讀又點去記住？唔讀又點去做咧？我唔知大家咧屋企有幾多本聖經。可能呢個年代咧，大家屋企嘅聖經量冇咁多，因為咧大家有手機裏邊有 Bible Apps。我咧喺大學嘅時候咧。喺大學嘅時候咧，基甸會咧每年咧都會喺學校裏邊咧免費去排聖經嘅。我好記得咧有一年咧，我同幾個同學住喺宿舍裏邊。我其中咧有個同住嘅同學咧，有一日咧我喺宿舍打開棟門，我見佢手上捧住一堆聖經，我就問佢：哇，你攞咁多聖經翻宿舍做咩啊？跟住話：喂 Carol， 有免費聖經攞啊，你不如去攞多幾本翻嚟。跟住話：做咩要攞咁多聖經？我話你諗住派俾同學。跟住話。唔係 Carol， 我諗住咧攞住呢堆聖經，一本咧就擺喺張床側邊，一本咧就擺喺書台，一本咧就擺喺洗手間。跟住話你擺咗咁多聖經，跟住話你諗住睇聖經，跟住佢話唔係，佢話 Carol， 我諗住咧擺咁多聖經喺度，一定唔會有鬼搞我噶啦。跟住我聽完佢講，我就話
咦，我話其實驅鬼唔使咁樣擺聖經㗎噃。大家想知點樣驅鬼呢？其實大家讀聖經就知道點驅鬼㗎啦。我又相信咧，我哋 WhatsApp 小組嘅讀經小組嘅弟兄姊妹咧，都可以啱啱睇完馬可福音，都可以話到俾大家知係點樣驅鬼。咁咧呢度咧，佢聖經咧其實就咁擺喺度係冇用㗎。你冇諗住屋企有本聖經，你就自然好似充滿電咁樣樣，乜都唔驚，有神同在。聖經咧需要神喺度提醒我哋，我哋要謹守遵行，我哋要睇，我哋要讀，我哋要咧去實踐出嚟。咁咧。去到咧，唔該下張 slide。咁咧第7節咧提到一樣嘢咧，除咗我哋要謹守遵行之外咧，我哋咧仲要不可偏離左右喎。呢個不可偏離左右咧係咩意思咧？係咪一條大路唔好行過左邊，唔好行過右邊，又或者好似揸車咁？總之我哋行喺正中咧，咁咧？係唔係嘅？係咩意思咧？左右嘅意思咧，就係一個希伯來成語嚟嘅。咦，我哋翻上一張晒，係啦，一個希伯來成語嚟嘅。總之你喺呢個舊約裏邊見到左右或者右左咧，其實咧都係一個比喻。佢唔係講一啲方向，佢係假設咧中間咧已經咧有一個正道喺裏邊，即係點咧？即係我哋唔修改，唔會扭曲呢個係一個唔會偏離嘅標準，唔係左同右中間有個空間俾我哋走，而係咧係好似一把尺一樣咧，而係好似一把尺咁樣樣。我哋唔會偏離左右，我哋唔會因為個環境，唔會因為身邊嘅人、身邊嘅事而偏離咗我哋個標準。標準咧唔係相對，但係世界成日話俾我哋知相對嘅所有嘢，但係神話俾我哋知咧。我哋佢嘅律法係唔係相對，係一個絕對。我哋咧好似一把尺一樣咧，當人人做緊嘅嘢，唔代表就係啱嘅嘢。我哋日日喺手機裏邊咧睇好多嘅嘢，可能咧手機裏邊都會話俾你聽呢個世界嘅嘢係點樣樣。有時咧都可能會讓我哋偏離，但係咧神就叫我哋今日我哋需要謹守遵行佢嘅道嘅時候，我哋就會不偏離，我哋會。找緊住我哋嗰把尺，係唔會因為今日 IG 話俾我知興乜嘢 ，Facebook 話俾我知今日有咩要做，我就哋會跟住去做。去到第8節嘅，佢話律法書唔可以離開你嘅口，要晝夜思想。其實咧第8節咧係教我哋點樣去實踐咧第7節嘅。咁咧第8節律法書不可離開你嘅口係咩意思咧？係咪成日都把口講住叫人要跟住律法去做，或者同自己講律法係點樣做咧？因為咧古時咧係冇印刷術嘅，經卷又好有限。大家要記住咧，當時嘅以色列人咧，其實佢哋去知道神嘅話語係要靠聽啦、靠背啦、靠誦讀啦。所以咧，呢度話律法書不可離開你嘅口咧，就係不斷咧要去誦讀神嘅話語，要去念翻咧神嘅話語出嚟。換住我哋今日咧，其實我哋今日就係要不斷去睇神嘅話語。而咧晝夜思想就係咧，之前都有講過啦。詩篇嘅第1篇嘅時候，都 Pastor Edison 同埋 Pastor Joseph 都有講過嘅題目，即係我哋要去晝夜思想。我哋成日都要去諗神嘅話語，將神嘅話語咧用喺我哋嘅生活裏邊。神咧叫約書亞咧，律法唔可以離開佢嘅口，要晝夜思想，讓佢謹守遵行，唔偏離，佢就剛強壯膽，神就同佢同在。對於我哋今日咧，其實我哋就係要勤讀聖經，晝夜思想，謹守遵行，然後咧我哋咧就會建立到神俾我哋嗰把嘅尺，不偏離左右。然後我哋就剛強壯膽去起行。面對咧眼前嘅擔憂咧，神叫約書亞要熟讀佢嘅律法，要遵行，要行出嚟。今日咧其實即係講點樣用聖經嘅話語咧去面對擔憂咧。我想分享，其實我係一個本身我係一個咧極
度擔憂嘅人嚟嘅。可能今日你覺得唔似，我喺小學1年班嘅時候呢，其實已經成日擔憂心到瞓唔着覺。擔心啲乜嘢啊？擔心啲好無聊嘅嘢，就係第二日老師嗌我答問題，我唔識答點算？跟住呢，就可能擔心一晚，擔心到咧我唔知喺張床碌幾耐先瞓着覺。其實細細個開始咧，已經成日好怕瞓覺嗰刻，因為咧一瞓覺嗰刻咧就會諗到好多第二日或者即刻會發生好擔心嘅事情，覺得自己咧做唔到，搞唔掂。跟住咧，因為咧爸爸因為細細個已經返教會啦，爸爸都係基督徒。跟住咧，其實我細細個已經開始睇聖經啦，攞住本聖經咧，永遠都係由創世記開始揭到族譜咧，就會停咗喺度。跟住咧，又過咗幾日，又由翻創世記1章1節開始，又揭過。其實咧，頭嗰一章咧，我諗我已經識背啦，因為細個讀咗無限次。咁咧，最後咧點樣衝出族譜咧？我就係我自己喺度畫 family tree， 喺度咧就係畫住個族譜咁樣咧，就度過咗咧我嘅睇創世記嗰紮嘅族譜。跟住做到去我中學嘅時候咧，我開始咧清楚我自己嘅信仰嘅時候咧，我發現原來神咧係每一日都喺生活裏邊咧去與我同在嘅主。喺嗰陣咧，中學嘅年代咧，我將咧基本上所有同擔憂有關嘅經文咧，我都背晒。應當一無掛慮啊，腓立比書4章啊，跟住之後咧詩篇啊，將所有同擔憂有關嘅經文咧，我都背晒。就係話俾自己聽，我唔使驚。嗰陣咧又開始睇聖經啦。咁咧我好記得咧，好想睇完成本聖經。咁咧睇到出埃及記，永遠又出唔到埃及。跟住咧喺度嗰啲律法咧又停咗。於是咧我又再由頭開始睇，足足咧由翻創世記1章1節睇咗好多次，睇嚟睇去出唔到埃及。最後咧個好感恩就係我有個細我2年嘅妹妹。阿妹咧嗰陣又話要睇完成本聖經，我同佢兩個最後就鬥快要睇聖經，跟住就係咁樣樣，兩個就成日話：喂，阿妹，我已經睇到去利未記啦。跟住咧阿妹就話：喂，家姐，我睇到約書亞記啦。就係咁樣咧，兩個一齊咧就傍住咧，我哋一齊睇完咗本聖經。有時咧一個人睇聖經咧真係好艱難嘅，弟兄姊妹，我唔知你覺唔覺得好艱難？我唔知你哋以往咧有幾多個已經睇晒成本聖經啦，唔需要舉手。但係咧，我哋需要咧去認識我哋嘅神。去到咧人生咧面對好多嘅擔憂。其實咧，你知道我哋成家經歷過嘅嘢，你知道咧，其實我真係有時回頭一望咧，如果我仍然係以前嗰個嘅我咧，我應該唔知點樣面對。我咧預備篇經文嘅時候數一數。我同 Joseph 結咗婚20年，結咗婚1年嘅時候咧，我哋就嚟咗美國讀神學。跟住咧喺呢20年裏邊咧，其實我哋搬咗13定14次屋咧，我都唔知道搬咗幾多次屋。有時可能因為揾唔到下一個地方，又要喺某啲地方度住1個月、2個月、3個月。跟住呢20年裏邊咧，由我哋2個要不斷搬屋，去到咧4個、5個人咧不斷喺度搬屋。搬下咧，由香港搬去美國，美國搬去香港，香港又去咗泰國，泰國嘅中部又喺泰國嘅地方唔同地方走咗，跟住之後又翻去香港，由香港又過咗嚟美國。我哋不斷喺度搬嚟搬去。其實我諗咧，對於一個好擔憂嘅人嚟講，我唔知搬屋對你哋擔唔擔心。我諗咧，我應該會瞓唔着。但係咧，喺咁多年，神藉住佢嘅話語就不斷提醒我，其實冇嘢好驚。佢係喺我前面帶領住我嘅主。如果咧你有機會嚟我屋企食晚飯嘅話咧，我同 Joseph 咧好中意咧食完飯就問我哋嘅 guest， 你使唔使飲杯茶或者飲杯咖啡？大家咧通常都好愕然咁望咗，哇，幾點鐘啊，仲飲茶飲咖啡？係我哋兩個就係夜媽媽飲住茶同咖啡，都夜晚繼續好安然入睡嘅兩個人。所以咧，上帝嘅話語當中就係不斷嘅提醒。而咧喺呢段日子裏邊咧，
讀神學嘅時候，就當然要熟讀聖經啦。讀完神學咧，其實因為咧有小朋友咧就翻咗香港，我哋翻咗香港嘅時候咧，其實嗰刻咧喺神學院讀咗幾多嘅嘢咧，突然之間好似咧擺低咗，因為咧湊住個細路好攰，冇時間。於是咧嗰一刻開始，我參加咗 BSF。喺 BSF 裏邊咧，逼我自己咧要不斷睇聖經。而咧喺 BSF 裏邊咧，由於每次睇聖經咧，佢都對我有好多嘅提醒，又話俾我知咧乜嘢係啱同唔啱。對我嚟講咧，好多嘢咧可能都覺得自己做得好好，都未必有咩唔啱嘅嘢。我唔知大家喺 BSF 嘅弟兄姊妹可能都覺得 BSF 好中意成日問你有咩要悔改啊，有咩嘢有罪啊。啱啱呢個星期又係不斷問有咩悔改。我成日次遇到呢啲問題，我都覺得好懊惱，死啦！有咩悔改？我即係做得唔好嘅嘢。對於姊妹嚟講，可能更加難，因為姊妹咧係比較守規矩嘅一班嘅姊妹們嚟嘅，都好少特登會做錯嘢。但係咧喺 BSF 裏邊咧，當我每次問自己有咩要做得唔好嘅時候咧，我諗神嘅話語就提醒好多嘅自義喺裏邊啦，就係覺得自己做得好好，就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又或者喺裏邊缺乏咗憐憫啦，點解我做到你做唔到㗎啲嘢？神咧就喺裏邊咧不斷去塑造、去提醒咧，今日我有乜嘢咧需要去俾佢改變。呢個波波咧，Pastor Edison 成日都攞出嚟嘅，就係我哋信徒，我哋360度嘅轉變，係360度嘅一個嘅改變。上次我哋由祈禱啦、教會嘅肢體生活啦，去到今日次呢一季嘅讀經，面對焦慮、面對憂慮咧，其實我哋好需要，唔係淨係祈禱。我哋嘅神咧唔係好似出面坊間嘅神，我哋不斷拜佢、不斷祈佢，你就會有平安。我哋咧需要讀經，其實我哋喺當中咧要去認識我哋嘅主。而喺讀經嘅裏邊咧，我哋一個人會好軟弱。弟兄姊妹，我哋需要咧同一班嘅弟兄姊妹一齊咧去讀經。我唔知咧參加咗 BSF 或者咧參加咗WhatsApp 嘅讀經小組嘅弟兄姊妹喺呢段時間咧，你有冇發現即係有咩唔同？雖然可能好似 Beata 咁講，哇好大壓力啊！突然之間有樣嘢要做。我曾經咧都喺泰國嘅時候咧，叫一位姊妹返 BSF。佢讀得好辛苦，讀到咧周圍同學校裏邊啲其他媽媽講話 ，Carol 逼佢讀經，即係參加查經小組，搞到佢而家好大壓力。跟住然後有媽媽真係同我講：喂 Carol 啊，其實咧你哋信個神，點解要讀經讀到咁㗎？點解要讀到咁大壓力㗎？你可唔可以叫佢唔好參加啦？我見到佢好辛苦喎。我覺得返到去咧，我自己都諗咗一諗，係咪有壓力就唔好咧？跟住，但係我又諗緊，如果喺佢最艱難嘅時候，神嘅話語都唔能夠喺佢生活裏邊去安慰到、鼓勵到佢嘅話，咁我哋信緊嘅神又同其他嘅神有咩分別呢？於是咧，我陪住嗰位姊妹咧一齊嘅每一個星期去預備 BSF 嘅功課啦、嘅問題啦，預備咗1個月、2個月之後咧。佢覺得佢開始習慣，同埋咧佢發現咧佢喺當中佢有好大嘅領受，佢得到咧好大嘅鼓勵。於是咧佢自己繼續去返 BSF， 繼續嘅去讀經。弟兄姊妹，有時一個人咧行喺呢條路，我哋真係我哋企唔住。但係咧，我哋需要有返到嚟教會裏邊。既然你都返到嚟教會裏邊啦，我咧真係好鼓勵弟兄姊妹，你唔參加 WhatsApp讀經組唔緊要，你唔返 BSF 唔緊要，你揾幾個你熟嘅弟兄姊妹，同佢哋一齊去讀經，去認識我哋嘅神，互相嘅喺當中鼓勵同彼此嘅去支持。呢段經文咧，裏邊咧第7同第8節講到咧，都可以順利，你嘅道路就會亨通，凡事順利。係咪咧？謹守遵行神嘅話咧？就係凡事順利咧，呢個順利係咩意思咧？
順利係咪隨心所欲呢？唔係。順利呢係咪發財呢？係咪可以好多錢呢？神俾我哋都唔係。順利又係咪我哋會有權有勢呢？我哋熟讀神嘅話語，遵行佢嘅話，都唔係。呢度呢，順利呢係講緊神所託付我哋嘅使命。今日神託付咗俾大家有咩使命呢？我相信呢，在座每一位弟兄姊妹，神都有使命俾你哋。神俾我哋個個嘅恩賜唔同，使命都唔一樣。佢唔係淨係講緊我哋嘅使命呢喺侍奉嘅崗位上面。我哋嘅使命呢喺我哋生活嘅每一個崗位裏邊，我哋都需要去見證主。大家嘅工作，大家屋企嘅崗位，都係神俾我哋嘅使命。呢刻咧，你可能喺你嘅使命裏邊咧，你覺得好似打完仗或者打緊仗一樣，好多嘅嘢要處理，好多嘅擔心喺裏邊。又或者咧，呢一刻咧，你覺得喺你嘅使命裏邊好迷茫，唔係好知咧前面應該點行，好似好多唔能夠控制嘅嘢。我哋成日咧都好希望咧，我哋咧去依靠神嘅時候咧，我哋咧好似一個 BB 喺媽媽嘅懷抱裏邊，好安穩嘅瞓覺，好安穩嘅休息。而我哋好希望我哋祈禱讀經嘅時候咧，神就將我哋咧嗰啲迷霧啊、打緊仗嘅狀況啊，全部攞開。係嘅，神好好嘅。喺我嘅經歷裏邊，佢確實咧有時係會將我哋一啲好艱難嘅嘢攞開。但係咧，神嗰份同在咧，其實更加係呢一幅喺我哋打緊仗迷霧裏邊，佢仍然咧緊抱住我哋嘅主。嗰啲嘢咧唔會冇，唔會攞走。但係咧，嗰啲嘢仍然喺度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好似呢個 BB 仍然安穩喺神嘅手中呢？謹守遵行熟讀神嘅話語，其實係幫我哋除咗背咗一堆好有用，我哋生活可以用到嘅金句之外呢，其實喺當中呢，係要讓我哋更加認識我哋今日喺嗰位神嘅懷抱裏邊嗰位嘅神啊，佢係一位點樣嘅神？當呢咁多年裏邊，當我不斷睇聖經嘅時候呢，我越嚟越發現呢，神嗰份主權，神嗰份嘅慈愛，讓我今日呢面對任何嘅挑戰同艱難同嘅時候呢，我都唔需要去擔心，唔需要去憂慮，因為呢，我知道呢，佢會將最好嘅嘢俾我，因為佢係最愛我嘅主。我又知道佢係最有能力嘅主，佢會咧喺當中佢有能力去保護我。弟兄姊妹啊，我哋讀聖經咧，今日我哋就要認識我哋所信嘅主。我哋唔睇聖經咧，你唔認識佢，你靠我去講，你靠 Pastor Edison， 你靠 Pastor Joseph， 佢話俾你知呢個神係點，唔夠嘅。弟兄姊妹啊，我哋心裏邊有聖靈，聖靈咧喺當中，直至我哋讀聖經嘅時候咧，佢會提醒我哋今日我哋見到嘅神係一個點樣嘅神？係咪值得你去信靠倚靠嘅主？最後咧，好希望咧，弟兄姊妹唔好停留喺聽到，翻到去咧，大家自己揭開本聖經去睇。有時自己一個真係睇唔到啲乜嘢㗎。你喺個讀經小組嘅弟兄姊妹就知啦。哇，原來阿 A 可以睇到咁樣樣，阿 B 可以睇到咁樣樣，阿 C 可以又睇到啲咁嘅嘢㗎。原來我哋個神咧真係好，個屬性係好豐富、好偉大。你見到咧，神原來係一個咁偉大嘅主。弟兄姊妹翻去咧要睇聖經，真係唔睇聖經咧係你哋自己唔睇聖經，我哋係幫唔到你哋嘅。你哋聽完翻到去其實就唔記得㗎啦啲嘢。
我問翻你上個星期 Pastor Joseph， 上個星期 Pastor Edison 講乜，羅牧師講乜，可能你記嘅唔係好多。再前個星期聽咗啲咩道理都唔會記得好多，但係就唯獨你每一日睇聖經嘅時候，你記得上帝嘅話語喺你心裏邊，你記得呢個神係一個點嘅神。弟兄姊妹，我哋一齊祈禱。慈悲父神啊，你係嗰位愛我哋嘅主，你將你嘅話語呢，好清楚一字一字嘅，佢真係留俾我哋，就係為咗我哋今日呢能夠更加去認識你。上帝，我求你當中呢，赦免我哋嘅懶惰，赦免我哋呢好多時呢將你嘅話語擺埋一邊，我哋冇看重你嘅話語。主啊，你寶貴嘅話語，求神啊，你今日咧，你叫聖靈喺我哋心裏邊作工，去提醒我哋，我哋今日咧要熟讀你嘅話語，因為神啊，你嘅話語何等嘅寶貴。今日我哋咧生命仍然面對好多嘅艱難，仍然面對好多嘅挑戰，仍然面對好多嘅擔憂。我哋成日都覺得咧，上帝你喺邊一度？但係神啊，你就係話俾我哋知，你係同我哋同在嘅主，你係嗰位咧又真又活嘅主，你係嗰位咧帶領過聖經裏邊每一個嘅聖經嘅人物去行過佢哋死蔭幽谷嘅主，你更加咧係帶領過住我哋身邊咧唔同嘅弟兄姊妹行過唔同艱難時候嘅主。今日咧神你都係嗰位咧帶住我哋行過咧我哋艱難日子嘅主。主，我就願你喺當中，你讓我哋一班弟兄姊妹咧，我哋能夠翻到去我哋生活裏邊，我哋唔抌低你本聖經，我哋咧攞起本聖經，我哋咧願意咧俾我哋一顆心，願意渴慕你嘅話語，我哋咧去尋求你話語，因為主我哋咧好渴求咧同你一齊嗰份嘅連結。神啊，我就願你喺當中嚟幫助我哋，讓我哋嘅剛強壯膽。唔係空口說白話，我哋唔係就咁好似念口號一樣咁樣喺度念。神就幫助我哋，我哋今日咧，我哋知道我哋要剛強壯膽，我哋知道你與我哋同在嘅時候，我哋確確切切，我哋係經歷到咧神你喺聖經裏邊咧去話語嗰份嘅信實同埋應許。有時咧我哋真係好信心好軟弱，要去實踐你嘅話語嘅時候咧，我哋都覺得好擔心，好多嘅嘢咧好似好唔實在。但係神啊就堅固我哋嘅信心。讓我哋咧能夠喺實踐你嘅話語嘅時候，我哋能夠見到你係嗰位信實嘅主，你嘅話語係用信實嚟兌現。神啊，多謝你，多謝你咧喺當中去同我哋嘅說話，願聖靈繼續喺你心裏面作工。以上嘅禱告奉主名求，阿門。弟兄姊妹，我哋會以走出曠野作為回應嘅詩歌，我哋都一齊起身唱好嗎？步伐再拖延，已褪色的意志，求突破，放下昨天軟弱事，站在壓迫前，重拾你的恩典，離開鬥戰，靠上帝同在擴展。帶着信心起來，跟隨總會遇見神話語，以信實來對應，晝夜要思念，進行一切律法，前或退，腳步沒有偏差，闊步壯膽起來，剛強不要懼怕，無論往哪地亦能高攀，看上帝升旗飄揚，真理實踐，延續這
使命讓你差遣，行出佳美路線，帶着信心起來跟隨，將會遇見神話語，以信實來對熱晝夜要思念，進行一切律法，前或退，腳步沒有偏差，闊步壯膽起來，剛強不要懼怕，無論往哪地仍能高攀，看上帝升旗飄揚，真理實踐，延續這使命讓你差遣，領略你心意，靠着你爭戰，竭力為神邁步踏出疆界，直到世界終結，各地也響應，靠着你得勝，讓那救主舉手放聲呼喊，迎向世界挑戰，帶着信心起來跟隨，將會遇見神話語，以信實來對熱晝夜與思念，進行一切律法，前或退，腳步沒有偏差，闊步壯膽起來，剛強不要懼怕，無論往哪地仍能高攀，看上帝升旗飄揚，真理實踐，延續這使命讓你差遣，行出佳美路線，延續這使命讓你差遣，行出佳美路線。弟兄姊妹清楚，而家係收奉獻嘅時候，弟兄姊妹可以透過網上轉帳，直接用 Zelle 將你嘅奉獻存入教會嘅戶口，又或者將奉獻嘅支票連同電郵地址同埋手機號碼寄翻教會，但係記得千祈唔好寄現金。如果你想知道我哋最新嘅奉獻記錄呢，你哋可以透過而家熒幕上等等。又如果你真係出唔到呢，你哋之後就可以再問翻 PA 或者 PJ， 佢哋都可以俾到你哋噶啦。咁我哋司事已經排緊啦。我哋一同為奉獻禱告。神啊，你嘅應許信實，你每一日都保守，你每一日都供應，你係嗰位最愛我哋嘅神。神啊，即係無論我哋面對任何嘅困難，你都與我哋同在。盼望我哋真係甘心樂意奉獻俾你，你當得嘅嗰份。希望蒙你嘅悅納，亦都希望繼續喺你嘅聖工上面可以祝福到更加多嘅弟兄姊妹，同埋拓展你嘅疆界。我哋將一切都交託，奉主名求。而家係報告嘅時候，請 Pastor Joseph。我哋望一望周圍先，睇下有冇啲新面孔呢？有冇？有冇新人啊？好似有個新面孔喎。咁呢就我哋不如俾掌聲喺呢邊，係啦。阿 Michael， 不如你企起身介紹下，係啦，係 Christine， 係啦，歡迎你 Christine。咁啊，仲有冇？呢邊有冇新朋友？另外呢邊有冇？呢邊仲有冇？冇啦。
好啦，我哋啲首先歡迎嗰啲啱啱翻嚟 jet lag 緊嘅，都唔知自己喺邊度嘅。有啲弟兄姊妹啱啱喺其他地方翻嚟嘅，有冇啊？有嘅，阿 Jeffrey 啦，俾掌聲，佢啱啱 jet lag 緊嘅，佢而家係啦。咁啊，仲有冇其他人啱啱翻嚟㗎？冇啦，全部都翻晒嚟啦。咁啊，好，咁我哋就向身邊嘅人互相歡迎，隔離你身邊嗰位啦。好，咁咧我哋咧可以咧再繼續睇下報告啦。今日好多事情要報告嘅。好啦，如果你想網上重溫翻嗰個即係無論講道啊，其他事情咧可以睇網啦，去 YouTube 啦。咁另外下一頁啦 ，Zoom 期都會知唔知幾時啊？2月19號係啦，好希望大家呢2月19號晚上8點鐘係喺安在家中喺當中一齊嘅，去為到教會事情啦、弟兄姊妹事情咧去禱告。咁另外呢，就係守聖餐嘅時間就係2月22號 Rolling 湖同 Judah 街嘅我哋會同步呢，一齊都係當天呢就會去守聖餐嘅。好啦，為咗咧安全同埋良好嘅鄰舍關係，聖經叫我哋咧要愛鄰舍如己，係咪？咁啊當中咧，我哋記住啦，行出去有個 stop sign 嘅。我相信咧，大部分弟兄姊妹都好乖噶啦，係 stop sign 嘅。咁啊，即係你知道啦，而家咧加州咧好缺乏咧金錢啦，所以咧佢哋咧就我哋要 fully stop 啦。因為唔 fully stop 咧，我真係見過佢而家好多咧，即係隱藏咗去攞你即係要繳費啦嚇，咁啊你不如慳翻嗰啲錢嚟奉獻好過咁樣，即係你一個 stop，你其實已經幫到唔同嘅事情啦。咁希望大家記住喺 stop sign 面前咧要 fully stop 啦。另外2025年嘅奉獻收據已經喺上個星期寄出啦，咁應該喺呢個禮拜會收到嘅。咁啊各位弟兄姊妹，請你密切留意你嘅信箱啦。另外呢，就係呢新年就快到啦，係咪啊？咁啊，新年呢就係2月22號，2月22號，咁啊請大家呢，就到時呢可以歡迎大家呢，可以呢 potluck 咁咧帶啲食物翻嚟呢，係去分享嘅。為咗唔好呢，避免呢嗰啲食物浪費呢，咁喺2月15號之前請通知 Cathy， 知唔知邊個叫 Cathy 啊？可唔可以請阿 Cathy 姊妹企起身先？係啦，咁呢就請大家踴躍將你哋一啲嘢可以大家一齊分享，喺新年嘅時候呢，可以彼此喺當中去激勵啦。好啦，頭先呢都不斷都講到啦，2026年呢有個讀經運動，咁亦係我哋呢一季裏邊講到嘅一個重點，就係講到扎根喺神嘅話語裏邊，扎根聖言，每日用10分鐘嘅啫。咁呢10分鐘嘅時候呢，就係啦，咁呢就係鼓勵大家星期一同星期五而家仲開放緊嘅，我哋感謝神有51位弟兄姊妹，51位弟兄姊妹咧喺當中，我哋一齊嘅每日用10分鐘時間去聽去讀神嘅話語，當中有好多好精彩嘅分享。咁啊，希望如果你哋記住唔好入嚟淨係睇分享，入親嚟嘅，希望大家能夠將一句神嘅話語能夠分享俾弟兄姊妹，觸動你嘅，對你有幫助嘅，都能夠去分享。咁啊，鼓勵大家，我哋有5天。我見到咧，尋日咧好多弟兄姊妹同今日咧都好多弟兄姊妹咧努力補翻嗰啲，即係真係1至5真係好忙。我哋好明白，咁希望大家能夠彼此激勵啦。再次講啦，如果你參加 BSF 嘅，或者你已經有小組嘅，你哋可以喺當中 stay 翻喺嗰個組啦。咁啊，歡迎你哋參加。咁頭先阿 Carol 都有講到就係，如果你都覺得好大壓力嘅，咁我哋仍然堅持你哋，仍然需要揾幾個你哋嘅弟兄姊妹，熟悉嘅弟兄姊妹，每日去研讀神嘅話語。好，我哋已經完成咗感恩，我哋完成咗馬可福音啦。好難嘅其實，但係完成咗啦。咁而家即係喺當中，我哋會去經歷緊呢，即係詩篇啦。我哋真係繼續睇下神嘅話語。另外 WhatsApp 群組仍然咧係歡迎大家可以參加嘅。有任何問題可以直接揾我啦，
喺當中，我哋可以俾更多或者參加咗嘅弟兄姊妹都可以咧去分享嗰個 WhatsApp 嗰個 scan 嗰個曲㗎啦。另外，我哋有個 Journey of Faith 啦，探索信仰之旅，我哋好感恩啱啱個星期五呢，就已經開始咗啦。你望一望周圍先，你望一望其實有冇啲係未信嘅呢？其實大部分都已經信咗㗎啦。咁所以咧，好希望咧能夠咧，大家如果你仍然有一啲你覺得佢哋慕道嘅，佢對呢個信仰有興趣嘅，或者已經返咗教會好耐，但佢仍然未踏出一步去受浸嘅話，歡迎大家能夠一齊咧邀請佢哋咧參加呢個信仰之旅。嚟緊我哋會喺2月13號星期五夜晚，2月13號，我哋會隔個禮拜5㗎。咁同埋咧，我哋會係好 tailor make嘅，即係睇下大家邊個時間可以嘅話咧，我哋都會盡能力咧去協調嘅。所以鼓勵弟兄姊妹，如果你想重溫你嘅福音啦，福音係乜嘢嘅事情啦，究竟我哋信緊乜嘢啦？聖經點樣嚟啦？聖經點解有咁多個作者啦？聖經點解有去到咁多譯本？去到上年仍然環球聖經公會都仍然出緊新嘅譯本呢？咁我哋都希望能夠喺當中探討更加有特別嘅課程嘅。我哋會有即係點樣講基督徒點樣去面對金錢？究竟金錢係萬惡之首啊，定係金錢喺基督徒裏邊嚟講又點去處理嘅呢？我哋會有阿 Felix 咧，就喺當中咧會去主講呢個即係金融界嘅一啲好重要嘅事情。你千祈唔好問佢攞 stock market 嗰啲 number 嗰啲，唔係呢啲。但係希望能夠咧係讓我哋點樣明白從聖經裏邊去運用金錢，同埋金錢喺我哋基督徒嚟講個 value 係乜嘢。咁鼓勵大家2月幾多號啊？13號晚上幾多點？7點鐘係啦，歡迎大家。邀請更多嘅人嚟，咁希望咧我哋喺當中又一齊討論，一齊去經歷上帝。另外啦，對短宣咧有興趣嘅弟兄姊妹咧，教會咧就而家考慮緊會唔會參加呢個 Arizona 一個短宣，咁啊去一啲當地一個叫做納亞柯族啊，咁咧就喺當中。時間截止咧就係2月22號。咁如果你有任何疑問或者你想睇下咧，就報名咧就係揾阿朱牧師嘅，Pastor Jeff 嘅。OK， 咁咧我哋而家咧就會播少少嘅片段俾我睇下。So I am holding on to your promises. You are the God who holds my future, all my dreams. So I am holding on. You never let go of me. You gave me hope when hope was all but gone. A second chance to sing a brand new song. You opened up my eyes to see. Rescued me. You showed the way when there was no way out. Cleared up my mind when you erased all doubt. You made me strong when I was weak. You rescued me. Rescued me. Through every storm of life, I know you're by my side. So I am holding on to your想喺當中咧，即係成為一份子咧，咁啊歡迎大家可以去祈禱啦、考慮啦，同埋喺當中有任何問題咧，就可以去揾阿 Pastor Jeff 啦。好，咁咧就報告去到呢度，仲有一件特別嘅事項。今日咧就好多時候咧，弟兄姊妹咧喺過去呢一年裏邊咧，即係由12月啦、1月咧，呢2個月裏邊咧，大家有冇發現咧？即係我哋咧，我哋之前教會有個好重要嘅口號就係咩啊？就係準時
就係敬拜，係一個敬拜嘅生活態度嚟。咁我知道大家咧都有好多嘢忙嘅，我都明白嘅。咁我希望大家咧，即係你望一望側邊，已經我哋感謝神有咁多嘅弟兄姊妹出席到啦。但係啱啱開始10點鐘嘅時候咧，就真係有啲即係可能都係10隻手指咧就可以數得晒嘅。咁我希望弟兄姊妹溫馨提醒你嘅出席，你嘅準時，其實鼓勵緊其他弟兄姊妹嘅出現，同埋一個見證嚟嘅。即係我哋點樣去睇上帝點樣去即係能夠去一齊敬拜神。咁盼望大家鼓勵大家，我哋有一個好嘅一班 welcome 嘅姊妹們呢，同埋佢哋好帶住笑面迎人咁樣歡迎你㗎。咁所以大家希望呢能夠準時9點45分9點45分返到嚟嘅當中，好唔好啊？多謝。好，咁我哋一齊呢可以當中呢就交翻俾OK。好，咁啊就我哋先祈禱，我哋起身一齊祈禱啊！天父，多謝你，多謝你俾我哋能夠今日仍然有生命氣息，感謝神俾我哋能夠聚集喺你嘅教會裏邊去敬拜你。神啊，願你嘅話語真係成為我哋腳前嘅燈，路上嘅光，將到呢教會唔同嘅事情，我哋帶着咁樣嘅心過去。你點樣帶領我哋嚟到 Rolling 會呢個地方？又感謝神，讓一班喺朱大家弟兄姊妹，佢哋默默計當中，去仍然持守住敬拜神。佢哋明白教會嘅需要，佢哋願意讓一班弟兄姊妹差派咗出嚟喺 Rolling 會裏邊。但同時間，我哋都喺當中一直默默等候緊有買家。過去曾經都有出現過唔同嘅買家，但我哋上帝你按住你嘅時間，按住你預備嘅人，你讓呢件事就這樣成了。喺個過程裏邊，我哋知道咧，整間教會弟兄姊妹都有高高低低嘅時候，有擔憂嘅時候，亦有迷茫嘅時候。藉着今日你嘅話語，再一次提醒我哋，我哋要剛強壯膽，我哋要緊守持守上帝你嘅話語，好讓我哋整個教會能夠喺咁多挑戰嘅裏邊，仍然活出上帝你嘅話語係何等真實。我哋帶着咁樣嘅心，我哋求主繼續保守，仍然有好多步驟、好多事情要去處理。繼續求主俾到一班弟兄姊妹，忠心服侍嘅弟兄姊妹，佢哋點樣去處理？繼續喺買完之後嘅事情。我哋為到教會能夠有一個希望，能夠盡快有個家事會，能夠將弟兄姊妹嘅問題或者一啲最新嘅方向能夠去分享出嚟。主啊，願萬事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得益處，預備我哋無論喺邊個地方遵行上帝嘅話語，行出美善嘅事情。所以我哋又繼續為到教會有短宣啦。亦有扎根聖言呢個讀經計劃，神就讓你知道每一個名字，每一個參加喺 WhatsApp 群組嘅名字。神願你嘅話語觸動佢哋，讓佢哋嘅生命得以扎根。神係求你俾我哋能夠一班牧者、事工團隊，能夠去陪住佢哋一齊嘅去同行，讓我哋每天口所講嘅、手所作嘅，都係蒙你悅納。實我哋要喺你眼目裏邊成為一個你所喜悅嘅群體。願我哋能夠繼續持守住上帝你俾我哋嘅話語，繼續遵行。我哋繼續為到教會唔同嘅事情、未來嘅方向、面對嘅挑戰，一一交託。願你成就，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榮耀歸於最高山，榮耀歸
歸神，榮耀歸神，榮耀歸於最高神，讚美讚美不盡，讚美真神慈愛最深，讚美真神恩給萬人，讚美真神聖達天庭，讚美聖父聖子聖靈，榮耀歸於最高神，榮耀歸於最高神，榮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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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歸於最高神，榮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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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歸於最高神。榮耀榮耀榮耀歸於最高嘅真神，我哋同心領受從神而嚟嘅祝福。神啊，願照着運行喺我哋心裏邊嘅大能，充充足足嘅成就一切，超過我哋所想所求。願神喺我哋嘅教會當中，喺你嘅教會裏邊，並喺耶穌基督裏邊得着當得嘅榮耀，直到世世代代永永遠遠。阿門。弟兄姊妹可以請坐默禱，我哋之後可以彼此交通。